好啦，咁啊講到如果當病人發視神經發炎啦，懷疑視神經發炎嗰陣時候啦，去到眼科醫生嗰度啦，我哋會做啲咩檢查咧？咁啊頭先講過視力嘅檢查啦，大家都試過㗎啦，就係睇個醫字講開口向邊㗎啦。咁我哋亦都咧會檢查咧顏色嘅色覺嘅檢查嘅。咁我哋顏色點樣檢查咧？就唔係問你嗰個係咪紅色，嗰個係咪橙色，因為咧呢一啲咁鮮色、咁鮮明嘅咧，有時病人即使喺病發嘅時候依然都分到嘅。咁我哋就會用一啲嘅顏色嘅檢查，我哋呢個叫色覺板啦。大家可能去見如果有試過話見紀律部隊啊考公嗰陣時候咧，都會睇下你係咪識藥啊，咁就靠呢一個板嚟到去驗嘅。咁咧，另外咧，我哋仲會做咧瞳孔嘅檢查嘅，大家都可能試過㗎啦。有醫生咧揸住盞燈喺你眼前揚嚟揚去，究竟其實佢睇緊乜嘢咧？就係睇緊嗰個瞳孔嘅反應。因為咧好多時候單側嘅視神經發炎咧都會影響嗰個瞳孔嘅收縮嘅程度嘅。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個客觀嘅程度咧，即使喺未知你嘅視力、未知你嘅眼嘅情況點樣咧，我哋都可能估到究竟嗰隻眼係咪發緊視神經炎㗎啦。咁另外咧就係眼底嘅檢查啦。點解眼底檢查咁重要咧？第一就係咧，因為視神經炎佢個症狀係咩嘢咧？就係睇嘢差啊嘛，視力下降啊嘛。咁但係如果視力下降嘅時候，其實喺眼睛嗰度有好多其他嘢有可能會導致到視力下降喎。咁所以咧，眼科醫生咧就需要做一個全面嘅眼睛檢查，去確保咧唔係其他眼睛嘅問題導致到視力差啦。咁所以我哋就要做眼底嘅檢查啦。咁另外一啲其他嘅檢查咧，就包括視野圖啦、光學雙光斷層掃描 OCT 啦，同埋其他嘅神經系統檢查咁樣。大家可能會覺得，眼科啫嘛，眼科點會做其他嘅神經系統檢查咧？咁但係喺我哋神經眼科嘅檢查度咧，大家都可能試過咧，我哋會睇你嘅眼睛嘅喐動係點樣啦，甚至試下手腳嘅力量啦，手腳嗰啲嘅反射啦，攞個錘仔去揼下嘅咧，睇下嗰啲反射係點咧？因為呢一啲咧都有可能意味住咧係其他中樞神經系統發炎嘅毛病嘅。咁啊，大家都擺過個頭喺呢個嘅儀器上面咧，俾眼科醫生睇㗎啦。究竟我哋其實睇緊啲咩嘢咧？點解要用呢一個儀器去睇佢咧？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將眼睛嘅結構咧放大100倍嘅一個儀器嚟嘅。你就當佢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放大鏡。我哋放大鏡能夠睇到啲乜嘢咧？就可以睇到眼睛嘅每一個嘅結構嘅。呢一度咧就係咧我哋上面中間嗰一幅圖咧，就其實咧係我哋用一個好窄嘅燈照入去眼睛嗰陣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睇到咧，好似一個光學嘅切面咁樣，見到眼睛唔同層數嘅結構咧，究竟係咩情況？呢一幅圖想 show 俾大家睇咧，其實咧係咧呢一個病人咧話好似視神經發炎咁，但係其實咧佢唔係視神經發炎嚟嘅，佢係咧虹膜炎嚟嘅。因為我哋見到咧呢啲細胞咧喺嗰個眼睛前房嗰度懸浮緊，咁所以咧佢嘅症狀咧就唔係視神經炎啦，而係咧呢個嘅虹膜炎，所以處理嘅方法亦都唔同啦。所以點解咧一個眼睛嘅檢查就好緊要啦？如果當病人咧有視力下降嘅時候咧，其實眼科醫生嘅職責咧，除咗去診斷係咪視神經炎咧，另外一個重要嘅責任就係睇究竟會唔會係其他嘅毛病導致到嗰個視力去下降啦。咁另外頭先點解我話其實我需要睇個眼底係咩情況喎？因為咧，譬如果突然間病人同你講話，我睇嘢好朦啊，而家淨係去睇到手影不過我有糖尿啊，究竟我係咪視神經發炎咧？原來咧有其他原因可以導致喎，譬如隻眼入面出咗血啦。上面嗰幅圖最右手邊嘅就係一個眼底出血嘅情況啦。你見到咧嗰個眼底啲血管唔清楚啦，入面好似有陣霧氣咁樣啦，就係因為佢嗰個玻璃體入面出咗血。呢個係糖尿病上眼嘅時候咧會有出現嘅情況嘅。好啦，咁除咗話排除其他嘅病之外咧，我哋亦都會睇咧個視神經頭嘅形態嘅。視神經咧喺隻眼後面。所有嘅部分我哋肉眼都睇唔到嘅，唯一我哋淨係睇到嘅就係佢正對住我哋望得到佢個視神經頭嘅狀態。一個正常健康嘅視神經頭咧，就係下面嗰幅圖正中間嘅粉紅色嘅視神經頭嚟嘅。我哋見到咧，佢冇腫起啦，嗰個周邊嗰個樣咧好清晰啦，粉紅色嘅。呢個係一個正常嘅視神經頭。
曾經試過發過視神經炎嘅病人咧，嗰個視神經頭咧會冇咗呢一個粉紅嘅顏色，會冇咗呢個紅潤嘅，會變咗好蒼白，就係底嗰幅圖左邊嗰幅圖嘅形態啦，就係好白，冇咗個紅色。咁另外咧有一啲病咧，頭先講 MOG 嘅視神經炎咧，好多時候咧個病人咧個視神經頭都會腫脹，甚至可能喺視神經頭嗰度咧會有啲出血。呢個就係靠眼科醫生用眼底鏡同你睇啦，就會見到好似右邊嗰幅圖咁啦。個視神經頭嗰邊緣咧唔再清晰啦，因為佢腫起咗、突咗出嚟，而且咧佢上面咧有一啲出血嘅情況啦。咁除咗一啲臨床嘅檢查之外咧，我哋如果懷疑病人係視神經炎嘅話咧，我哋都會做一啲嘅血嘅檢查嘅，包括咧就係睇全血象啦、肝腎功能啦、肝炎病毒抗體啦、啲感染發炎指數或者指標啦。因為頭先講到啊嘛，視神經發炎除咗係脫燒性之外，有啲係感染性嘅視神經炎啊，咁所以我哋都要睇下究竟會唔會有啲感染發炎嘅指數喺度。咁另外就係如果以前未抽過呢一啲抗體咧，咁我哋亦都會抽究竟係咪 MOG 啦同埋 NMO 嘅抗體嘅。咁如果病人已知係 NMO 㗎啦，咁我哋咧就通常咧就唔會重新抽過 NMO 嘅抗體嘅，因為一次嘅結果咧就已經話咗俾我哋聽，已經係確診係 NMO 㗎啦。但係咧 MOG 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喎，因為咧 MOG 嘅抗體咧係有機會隨住個病嘅時候咧會有陽性同埋陰性嘅變化嘅。咁亦都有一啲嘅研究咧就係話，如果病人咧喺病好咗之後咧，依然都有 MOG 嘅抗體嘅存在嘅話咧，相對上佢嘅翻發嘅機會就會高啲嘅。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唔係一個好大型嘅研究啦。咁但係咧，我哋喺 MOG 嘅病人咧，有時係會重新再抽個 MOG 嘅抗體，就係呢個咁嘅原因啦。咁但係咧，除咗呢個嘅血液嘅檢查之外咧，我哋亦都會做一啲嘅影像嘅檢查嘅。大家覺得可能好奇怪，點解要照肺片嘅咧？照次入院，點解醫生要照肺片嘅咧？究竟睇緊啲嘅係咩嘢咧？明明我隻眼發炎噶嘛，點解要照肺片咧？嗱，我哋咧其實咧最主要咧睇嘅咧就係究竟有冇一啲原因，我哋唔能夠用類固醇嚟到治療嘅。點解咧？如果你個肺係有花嘅情況咧，即係有可能係有活躍嘅感染啦。另外咧，仲有就係喺亞洲最常見嘅係咩嘢咧？就係肺結核。如果病人咧曾經有一啲肺結核嘅跡象啊，或者咧係有一啲肺嘅解釋唔到嘅一啲嘅疤痕花咗嘅地方咧，我哋都可能要懷疑病人會唔會係曾經接觸過或者係感染過肺結核。因為喺高劑量類固醇嘅情況底下咧，呢一個肺結核咧有機會發翻出嚟，咁就變咗呢一啲離散性嘅結核菌嘅感染，咁呢個好大件事。所以點解咧？醫生成日照肺個原因就係咁解啦。咁除咗呢一啲之外咧，咁我哋亦都有時會照呢個嘅腦部啦，或者眼腔嘅電腦掃描嘅。咁另外咧，亦都會有磁力共振啦。咁啊，如果喺公家嚟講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係照電腦掃描嘅。點解咧？其實呢個係一個資源上面嘅考量嚟嘅。大家照個磁力共振咧，都知磁力共振要幾長嘅時間啊？照一個磁力共振至少半個鐘啦。通常如果照埋成個脊髓、照埋眼腔嘅話咧，1個鐘頭起跳嘅。一間醫院有幾多部磁力共振機咧？我哋有唔少嘅公立醫院係最多得1部嘅磁力共振機。咁所以你就想像得到啦。係冇錯，磁力共振其實睇神經線係睇得非常之好，我都好想每個病人都有磁力共振去照，但係好多時候我哋係做唔到呢一樣嘢，咁所以咧電腦掃描就係一個推而求其次，但係亦都俾到重要嘅資訊我哋嘅一個檢查啦。咁我陣間會講點解我哋都會仲會照電腦掃描嘅，因為電腦掃描咧其實咧係睇唔到條神經線係咪發炎嘅，但係佢會幫我哋睇到其他嘢。咁我陣間會講一講嘅。